真係㗎，到我哋呢個年紀啊，無論你幾忙去揾錢啦，忙住去湊孫，又或者身體有幾咁唔舒服啊，都要停落嚟想一想，唔好淨係為着地上嘅擁有去勞苦，而係要為着你自己啊永恆嘅生命啊，去預備一個更美好嘅住處。你得㗎，只要你哋忘記舊時、舊時舊陣時嘅嘢啊，無論幾唔好都好啦，忘記佢啦。就算好好啊，都忘記佢啦，因為啊，在神裏邊沒有最好，只有更好。你哋想唔想要啊？就係咁樣，就係咁樣。你嘅生命啊，真係可以不再一樣噶，就好似我哋呢對活寶貝咁啊！大家好，我叫黎芳，我係妙玲，我哋已經70幾， 80歲咯。好感恩能夠喺我哋有生之年認識耶穌作我哋嘅救主，讓我哋可以喺教會學習聖經，去親近神。我哋今日能夠有平安健康企喺度同大家分享唱歌，唔係我哋有幾叻，而係因為我哋知道有耶穌呢位獨一嘅真神保守同祝福我哋，邀請你同我哋一齊去享受呢個愉快人生。用手不用煩，天天恩手帶我行，常笑意心美事，愉快開朗。用手不用煩，記得保守戒難，風掛淚心放下，萬都好瀟灑。不交錯盡情他，無需放縱靈和你鬥法。主豐富愛無間，人生快樂無憂慮。靠路盡了悠閒，無憂